呢個月諗住食放題，一定係揀銅鑼灣呢間，200零蚊食到咁多貴嘢。我哋做緊1週年活動，午市任食3個鐘有75折，晚市咧就任食2個鐘有8折，200零蚊就可以食到飽噶啦。地方乾淨企理，嘢食唔 hea 你，即叫即做，講得出嘅都有。最近仲多咗好多高級料理添。自助區同甜品區都比以前豐富咗好多，訂座可以享用優惠，記得約埋朋友啦！